解會出現咁嘅情況？啱先我哋準備幫佢洗車啊嘛，然之後咧阿叔攞個水槍幫佢準備沖下上邊，一沖佢呢度全部嘅就甩咗啦。咁你同車姐點講？我同佢講咗，然之後咧我問佢台車幾時噴過油漆，佢話上年8月份咯。上年8月份啱噴過，咁啊水槍一沖就甩。師傅你解釋下咩原因？佢呢個問題咧，佢講呢個色漆啊，視之唔靚啊，唔似表面嗰層油漆，佢就會甩。冇噴中途底漆有關。呢個唔關事，你而家睇到嘅嗰個係一個色漆。係啊，成個色漆成片甩嘅，真係好似唔黐噶嘛，而且好奇怪。你話喺啲邊角嗰度甩，就或者喺正中間嗰度甩得夠出嚟喎。呢個係一個材料嘅問題啦。就材料問題，真係好驚險啊！咁我細個車咪細爛台車，我都唔知點賠。幾誇張，啲油漆啊，成塊咁甩啊！點解有啲油漆咧幾個月就開始甩晒漆，而有啲油漆咧噴咗之後成幾年都冇事咧？主要嘅原因咧就喺用料同埋工藝上邊啦。所以啊，喺噴漆之前啊，一定要了解清楚工藝流程同埋用料啊。